好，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 HKDSE.net 嘅頻道啊，德斯出版社。上年2025年考完之後到今日剛好係差唔多一年啦。咁就我哋一年裏邊係拍咗2條片咁多啊，咁就同埋一條 short。咁今日我哋又講講今年嘅題目。咁係卷一嘅第19條。其實我哋未曾見到份卷嘅，咁但係有 fans 同我哋講返話感謝，咁話呢個第19條呢，就同我哋卷一第19呢，同我哋 Mock A， 即係嗰本書就係 DSE 數學卷一模擬試卷嘅第19條呢，係非常之相似咁樣，話8、9成以上。嗱，唔敢講實啦，因為即係同學嘅意見，但係呢，我就睇翻啲科林去抄一抄，咁似乎真係講有啲都比較似喎，咁樣去到幾多成我唔敢講。咁希望同學或者老師係無論係我哋 subscriber 或者普通嘅觀眾，都係如果有詳細啲嘅資料呢，係可以話翻俾我哋知，咁我哋可以作詳細啲嘅分析。咁因為我哋之前因為呢本書本身呢係可能係當其時已經係首創㗎啦，就係每題題目呢都有呢一個嘅詳細 YouTube 講解嘅。咁所以呢，我亦都係將呢條講解嘅 link 擺喺下邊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，大家可以撳落去睇翻個答案。我哋擺出嚟呢個題目呢，就只不過呢係俾大家去睇參考，就並不是可以攞嚟抄嘅。我哋係擁有所有版權。點解要咁講呢啲嘢呢？因為亦有 fans 同我哋講翻，係有人竟然呢係將我哋書本嘅部分內容呢擺上 YouTube。咁呢個我哋係會採取行動㗎啦。咁就睇下先嚇，呢個題目呢，其實講真都係參考翻2021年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出一條題目呢，唔係話改個 number 又叫出條新題目，絕對唔係。我哋每條都係重新去諗下有啲乜嘢可以去做嘅。咁譬如我哋呢係加咗一個概念，就外心擺埋同一條題目。咁2021係冇嘅。咁今年2026呢，佢都係會將呢個內切圓，即係內心嗰度呢，同埋嗰個外心呢，都係會擺埋同一條題目。而且喺嗰個最後呢，佢就問嗰個4點呢係咪2021就係問係咪長方形，咁我哋改咗問平行四邊形。咁今年都係問平行四邊形。咁所以我表面睇就覺得都幾似喎咁樣。咁就希望大家呢，就如果你考得唔好呢，或者覺得第19條深呢，就有啲同學又可能未曾睇過我哋呢條題目呢，咁亦都就唔好氣餒啊，因為呢，就有時呢，你認為考得唔好呢，就只不過係其他同學都可能會考得唔好嘅嚇。咁做最撈尾呢，其實個情況唔係真係咁差，咁專心去考好之後嘅試，咁最好噶啦嚇。咁如果有卷二嘅嚇，咁我哋都係之前講過啦，我哋有個程式去計算嗰個線性規劃。如果你有呢，就會係慳翻好多時間。咁呢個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之前我哋講話，我哋一年裏邊只不過拍咗2條片，甚至連2025嗰啲 solution 都冇出到。咁但係呢，竟然都係一路呢一年裏邊都係不停有同學去撳我哋嘅片嚟睇呢，亦都係就算今日呢係喺個 break 嘅時間呢，都仲係我哋睇到呢嗰個 real time 嗰度呢，仲係有人去睇翻我哋嗰啲 solution。咁都係好感謝啲同學嘅支持嘅。咁所以呢，我都希望支持翻啲同學啦，特別係啲 subscriber。咁我哋都會希望今年能夠拍多啲片啦，同埋出版社嗰邊都有曾經提過，希望我哋出嗰個 M2。咁我哋希望今年嗰度都能夠出翻個 M2 俾大家啊。咁希望能夠趕得到啦。因為今年佢啱啱出年佢又要改啲嘢，咁我哋就睇下佢點改啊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
由 hkdse.net 出版嘅 DSE 數學卷2模擬試卷 Best Paper 2 Mock Papers。所有題目咧都係有視頻講解每一題嘅答案，一題不漏。而且我哋採用嘅方法咧，有不少嘅題目咧係比起坊間一般嘅方法咧係更加直接快脆，同埋攞到題目嘅真義。書本裏邊咧亦都有2個程式，都係關於呢個線性規劃嘅。咁係我哋首藏嘅 AMC 題目咧，都可以直接出答案。